OK， 今朝起行，今日咧试下去远少少，上兴井泽睇呢个长野嘅第一红叶观赏位啊，云长池，成条路都系红叶啊，又系嚟咗例牌噶咯，呢、這个时候一啱咧，成条路都红色。佢全部都种呢啲，平时我哋唔觉眼噶嘛，即系嚟到嘅时候就红叶。道之亦偷偷先，呢个和田叔啊，哇！今日都几大风。
唱詞啊，真係好靚。雲唱詞。豆油汤饮啦，哇，正！すごいね。反対側から見たらまた違うかもしれないよ。こっち側も。咁你有冇影到啊？唔係啊，你有幅咧喺對面出嚟都係紅色嗰個咧，嗯，影唔翻啊！景點啦，鷹井澤真係好靚，秋天嘅時候。
100米之后转左